你啊，富豪係瑞典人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有冇記錯？咁奧林比安都唔可以話全英國，咁呢架就係半澳洲。Open。呢架正啊！呢架正真係。喂，呢塊嘢有冇影啊？我真係第一次見。我影唔到。
请安装安全带，请系扣上，以保安全。打嚟 make sense 嘅問題，即係好似好有責任，其實實際係自己係一啲好粗人，咁啊我其實係咯，你問呢啲嘢你都覺得冇謂，啱開波你一頭去上係啊。咁就嘢咧，會通知翻管理處有咩交往咁嘅。太子嗰度幾大㗎嘛？
勁啊！你睇下部手機都〜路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，电梯后站已安全。我靚嗰隻隻好似少人有，我想有咩啫？有咩？都有冇？
兩年，3兩年，最怕呢啲3兩年。向你埋手啊！而家，坐埋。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請離開車廂，翻下4碼頭。幾有誠意，佢應該係咩？留意啊！架車離極大。